阿啲乜食？今日嚟到東區咧，介紹一間甜品店 Gelato 俾大家啦，就後邊個 Sugar Chain 第一店咧，佢係 handmade 噶啦，而且佢哋有酒精嘅 Gelato，當然咧仲有 normal 嘅一個 Gelato 啦，好似有 yogurt 啊，有貓山王 Gelato 啊，都幾正下嘅。而且每日一日咧都有18種 Gelato 可以揀啊，而且不定時嘅換呢個口味嘅，所以入去睇下啦。Let's go！我哋 order 咗一個 waffle 啦，同埋一個Shibuya toast 嘅，跟住有一個係有酒精嘅啦，一個係冇酒精嘅。首先試下一個木山傾先啦，佢榴蓮嗰個香味又好夾喎，食落去嘅時候咧好綿滑。中意食嗰個木山傾嘅，呢個絕對推薦俾你。跟住呢個係開心果嘅 Gelato，有啲啲開心果嘅嗰個味道啊，係甜咗啲，但係佢種 waffle 咧中和。之後嗌到一個貝利啦，呢個係酒精嘅 Gelato 嚟嘅，呢個就冇冇酒精咁綿滑啦，係好清爽嘅一個口感啦，跟住帶有少少嘅酒味。如果你係大人嘅話咧，唔想食好 creamy 嘅，呢個貝利即合你。佢仲有一個Shibuya toast咧，咁就喺度話個麵包。呢度除咗雪糕同埋甜品之外咧，仲有 coffee 可以飲啦，而且 coffee 咧好特別嘅，就有一個 coffee 酒，同埋一個 Gelato，跟住再加啲應該係糖嚟嘅，好香嘅酒味，而且帶有 coffee 嘅香味。加上雪糕咧溶咗之後咧，攞到 creamy 嘅感覺咧，個 coffee 又變到好滑啦，似型。當然呢度仲有埋一個 scoop 嘅 Gelato 啦，中意食 ice cream 同埋 Gelato 嘅觀眾咧就唔可以錯過啦。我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